2025年第2條 Paper 1嘅題目啊，通分母 simplify 嘅題目啦。嗱，咁首先呢題目咧，我決定咗邊個分母先？呢個第一個分母，第二個分母，所以我將兩個乘埋一齊最簡單嘅啦。如果呢啲有 unknown 嘅一嚿嘢咁樣，係啦，呢個兩個乘埋一齊啦。但係本身呢個得呢個分母啫嘛，你而家分母無啦啦俾多嚿呢個去喎，咁所以咧佢分子都要多翻一嚿嘅，咁所以咧呢個其實補翻喺度，咁就寫喺度啦。咁同樣道理啦，你呢度無啦啦多咗呢個分母得呢個啫嘛，你而家有兩嚿啊嘛，咁你多咗呢嚿啊嘛，咁呢嚿就正正要寫翻喺度咯。咁所以上面呢度會多一嚿啦，咁咧上面乘翻2乘呢個 3D 減4啦，係啦。咁分母記住咧，你同我呢度拆開去，但係 DSC 咧 simplify 嗰啲咧，呢啲唔使喐噶啦，就咁擺喺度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咧我哋拆括弧咯喎，咁呢個就 6D 減5啦，呢個咧-2乘 3D， 所以-6D，-2乘-4D 啊，負得正啊，所以正8啦。跟住咧呢個 6D 減 D 約咗佢冇咗，跟住剩翻5加8，所以13。分母由頭到尾去到呢度就唔使喐噶啦。咁所以答案咧就係13 over 3D 減4乘 6D 加5嘅，呢個就係答案啦。So I say yes love you， 蒼數歲月不艱苦，身邊滿布戰友，裝律詞做到歡呼，考試唔做大二珠，挑機要入好高貴，准考證記住唔好出 course。So I say yes love you，BN 不記盡力功夫，MC 你唔係靠亂估，即使要含盡